呢個咧就係2樓嘅一個主人套間啦。咁咧每日瞓醒都可以望到咁靚嘅湖景，即係整個人都精神快。咁我哋每個別墅咧都可以溫泉入戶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洗手間位置啦，洗手間咧可以直接出到衣帽間嘅。咁我哋嚟到第2間房嚟睇下先。呢邊嘅細房咧都係做咗套間嘅設計啦，乾濕分離啦，同埋咧都可以望到出邊一個咁靚嘅湖景嘅喎。咁我哋翻到陽台位置啦，重磅嚟啦，成個陽台係全贈送嘅。嗱，等我喎。咁呢邊嘅陽台咁大咧，呢個平台咧攞嚟同啲朋友啊過嚟 BBQ 都係好合適㗎。咁我哋1樓同埋2樓嘅一個花園咧，陽台咧全贈送，達到100個平方。嗱，200萬可以買到咩樣嘅別墅咧？跟我嚟。咁呢邊咧樓下咧就配備一個私人遊艇碼頭啦。咁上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別墅標配嘅一個溫泉入戶泳池啦。咁睇翻入嚟啦，呢邊室內咧做咗一個中西廚嘅設計啦，非常之實用。咁我哋客廳開間咧真係非常之大，呢邊咧做一個書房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你屋企嘅客位啦。咁出翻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屋苑嘅一個前花園，全部係贈送嘅。咁睇翻到我哋前花園邊咧有一個啦。長輩房咧，亦都係一個套間嘅設計啦，非常之實用。咁出翻到嚟咧，你可以見到啦，呢邊咧整咗一個室外一個廚房使用啦。咁你亦都可以打咗佢做一個停車位都冇問題嘅。咁就係呢種別墅咧，而家 total 200個，首付30萬，45分鐘翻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島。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嗱嗱聲 call 我睇樓啦。